次接觸童軍嗰陣係中一，咁當時中一啱啱新入學啦，咁學校係要求加入其中一個制服團隊嘅，咁當時有3個選項，其中一個就係童軍啦。咁可能係一啲我嘅少少黑板印象啦，我覺得好似童軍會有好多個活動，可以去露營啊，去行山啊，或者落埋海玩獨木舟添。咁我細個本身都係中意跑跑跳跳，咁就係因為呢個契機，我就剔咗童軍呢個選項啦，諗住試下玩下咁。咁我加入童軍就有2個原因啦。首先就係我由好細個就開始接觸童軍運動呢樣嘢啦，由幼稚園嘅小童軍、小學嘅幼童軍，跟住之後因為疫情就停咗幾年啦，去到中學啦，見翻童軍呢樣嘢，咁我就二話不說剔咗呢個選項。咁第2個原因呢，就係童軍出邊可以參加好多唔同嘅訓練班啦，咁就可以識多啲唔同學校嘅同學嘅朋友仔啦，就拓闊下自己嘅社交圈子。我諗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其實童軍學啲嘢未必咁實際喎，咁其實唔係淨係得步操啊、玩繩結呢啲嘅。咁其實我哋童軍主要係進行一個咩制度呢？就係小隊制度啦。咁入面你會可以做到唔同崗位，無論係隊員啦、副隊長啦、小隊隊長呢，咁其實都係各司其職嘅。咁當中你都要嘗試下同唔同嘅人去溝通啊，去合作去完成一個又一個嘅任務。咁我相信喺過程中你絕對係可以學到點樣同人溝通啊，如何合作啊，甚至乎係一啲嘅領導能力。我諗對於未來嘅成長都有好大嘅幫助嘅。咁正如佢所講啦，童軍就有好多實際嘅技能可以學。咁除咗呢個嘅領導才能之外呢，咁仲有好多生活上嘅技能。咁譬如就係煮飯啦。咁我由一開始係連鑊鏟都唔識揸嘅人，去到而家可以煮到一餐飯俾阿爸阿媽食咁樣咯。咁除咗煮飯之外，童軍就會教呢啲生活上好常用嘅技能，例如就係整門鎖啊，維修一啲好簡單嘅家私啦。咁例如啦，就係唔知大家平時早會咧留唔留意到1樓後邊有塊藍色布嘅？咁藍色布下邊就係我哋運用一啲童軍嘅技能整出嚟嘅一個竹架啦。咁其實我啱啱都講過啊，我幾中意周圍跑跑跳跳嘅。童軍其實可以上山㗎，我哋成日都會喺山啊，喺啲山度露營啊，有時會行山。行山亦唔止係日頭行，我哋仲會試下夜行添。咁更甚乎，你中意喺座山度跑，其實我哋有野外定向，唔單止可以俾你跑跑跳跳，更加可以訓練到你嘅地圖閱讀技能啦。咁除咗上山，當然仲有下海啦。咁下海啦，其實我哋童軍基本上每年都會搞一次嘅獨木舟訓練活動嘅，咁其實就可以俾你喺海度玩獨木舟啦。咁有單人亦都有多人嘅。咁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其實童軍活動都幾豐富，但我哋亦都唔單止係玩嘅。其實有時候都會參加好多唔同社區嘅一啲義工服務啦，例如我哋亦都會喺呢個明愛萬物會度做義工嘅，同埋亦都喺香港渣打馬拉松，我哋亦都係會代表童軍去做一個義工服務嘅。咁除咗佢所講嘅 outdoor 活動之外呢，咁仲有啲 indoor 活動，咁就比較適合一啲唔中意跑跑跳跳啊，比較斯文嘅同學啦。咁就譬如有呢個飛行模擬活動啦。我哋飛行模擬活動呢，就會，因為我哋童軍有啲師兄呢係做機師嘅，咁佢就翻嚟教我哋玩呢個飛行模擬器啦。咁除咗飛行模擬器之外，仲有呢個皮夾啦。我哋有啲師兄整皮夾好叻嘅，咁就會教你整啲銀包啊，一啲實用嘅小物件啦。咁仲有就係我哋有領袖會翻嚟教我哋一啲氣象嘅知識，同埋一啲觀星啊等等嘅天文嘅元素嘅嘢啦。咁好啦，除咗有文有武之外嘅活動呢，咁我哋仲可以衝出國際㗎喎。咁我哋當時上年去冰島嘅時候呢，就非常之唔好彩啦，撞正冰島打風，咁就頭嗰幾日都橫風橫雨。我哋第一日呢，就要冒住呢個風雨，就去起呢個營同埋呢個天幕啦。咁就好彩我哋齊心協力之下呢，就成功起到出嚟。我哋已經冇魚啦，唔緊要，南風大聲。我哋嘅現況，我哋可以生存到幾耐咧？哦，今日先第1日啫，各位。
我哋仲有6日啦。仲要冇錢收嘅，完咗之後。我係俾錢嚟折磨自己啊！水魚啊！食水魚。咁就過咗幾日之後啦，咁就天朗氣清，咁就見到啲冰島嘅風景就非常之好，咁就非常之開心。咁冰島嘅自然風光就簡係好正嘅，咁亦都非常之令人深刻啊！但對於我嚟講呢，我覺得最深刻係同呢個世界各地唔同嘅人去交流啊！咁其實我哋冰島大露營唔係淨係得我哋香港人或者冰島人嘅，咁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國家，例如挪威啊、加拿大、美國啊，甚至係烏克蘭都有嘅。咁我好記得我哋當時呢，就成日會去揾一啲唔同國家嘅人做一啲交流啊，可能交流下大家彼此嘅一啲生活啊、文化。咁然之後我哋係會各自攞一啲可能自己嘅一啲徽章啊、帽啊、履巾啊嚟當係信物咁樣交換。咁過程中其實我都識咗幾多人嘅。咁例如係有一啲烏克蘭人啊、一啲嘅挪威人啊，甚至係我仲同當時冰島嘅首相傾過偈嘅。中2至中4嘅同學咧就可以去揾 Five A 班嘅李浩林啦，而 Form 5至 Form 6嘅同學仔咧就可以揾我哋2個啦，又或者直接去揾童軍嘅顧問老師蕭 Sir 去報名。我哋荃灣第22旅童軍團同埋深資童軍團嘅大門係隨時為大家敞開㗎，亦都歡迎大家隨時去參加童軍。我哋約定你。做嘢啊！冇事啊，冇事。